歡迎收睇 Money Cafe 啊！嗱，清姐啊，我哋咧平時就即係講起呢個股市，講起呢個技術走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即刻會諗起其中一位仁兄啦。啊，不過今日咧就，咦，我哋唔係講股喎，我哋講樓喎。係啊，我哋捉啊張士佳啊 Sky 上嚟咧，就講下樓點樣用技術分析咧，係去考察下嚟緊仲係有冇得升，有冇走勢嚟講。因為股咧，你知道呢排個走勢就向下嘅，樓好似向上噃。爭好遠，一個跌一個升，所以我前一排上幾個禮拜我咪話買咗啲股去轉樓咯，咪就係咯，你睇到個股就震啦，起碼就算你唔好話佢跌定升啦，佢起碼震先啦。但係樓咧邊會震嘅啫？即係樓你唔會跌一千幾百點，你賣咗層樓噶嘛，使費又大，咁麻煩。所以掹你衫尾，仲可唔可以？係唔好咁講，我都係掹人衫尾嘅啫。我自己睇即係其實睇樓咧，我諗好多。即係老生常談，好多人都講㗎啦。幾樣嘢，而家點解會樓升咧？就係負利率啦，係嘛？負利率財富效應財富效應啦，仲有弱美元啦，弱美元帶嚟通脹啦。所以即係呢幾個咧，就大家都知㗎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其實我哋睇翻咧，如果你話純粹講負利率咧，如果俾翻我哋而家成日都對比翻90啊、91、92、93、94嗰啲年代，就係，但係其實咧就爭好遠嘅。嗰陣時個實質負利率係負6至8%，而家負1㗎嘛。而家係咯，負1，咁去到出年可能負2，頂籠負3。咁你比起嗰陣時負6、負8咧，係爭好遠。仲有喎，嗰陣時係全民就業嘅喎，即係唔係全民就業啊？係一個人有2份工，起碼㗎啦，係嘛？咁而家唔係喎，而家好多小朋友可能係仲未有嘢做嘅喎嚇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同嗰陣時嚟講咧係唔同嘅，係差少少嘅。但係我自己咧，亦都睇好樓市。睇好樓市嘅原因咧，其實頭先嗰啲因素會有，但係其實最緊要就係個 timing 咯。買樓我覺得除咗啲因素，好似頭先講嗰啲負利率啊，弱美元，其實講咗年幾兩年㗎啦。04、05年嗰時升嗰陣都有講過㗎啦。咁點解而家07年呢一陣突然間升得咁緊要咧？係你現身說法啦，點解？係啊。哎呀，現身說法好慘啊！啲樓追得好緊要㗎。我點解會咁咧？我點解其實我今次買樓，我係7月開始買嘅。07年7月，即係之前買嗰啲都有買啲，咁最近你又買又沽，又買又沽喎，仲犀利過炒股票喎！而家唔係最近呢個咧就係07年7月咧係比較注碼比較大啲，因為之前咧就估多啲，咁但係見到開始個股市好似升得好似慢咗啲啦，同埋跟住係震㗎啦，多數牛三就係最尾就係震㗎啦。咁你樓就唔會咁震啊嘛，穩陣啲，自己都係人都會揸手係咪啊？笑住離場開心啲啊嘛。咁我點解會咁睇咧？咁我其實咧我都係老本行，都係睇圖，我淨係識睇圖嘅啫。經濟嗰啲我跟阿清姐學嘅啫。唔好理咁而家個圖係咪一浪高於一浪咧？嗱，好多嘢睇啊，好多嘢睇啊。技術上係咪相當之唔錯咧？未見頂。有排未見頂。我唔可以咁講，唔可以咁講。嗱，我就睇呢個。我就觀眾一齊可以睇啦。呢個係中原城市領先指標。嗱，呢個指標咧，我就睇咗好多年。咁啊，我話攞嚟講，咁呢個係攞咗阿曾教授啦、阿師生嘅嘢嚟講啊，佢哋就真係設計呢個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話你融會貫通㗎嘛？係咁而家即係如果你講指標，呢個係我覺得係有代表性嘅。因為佢係有86個屋苑一路加上去啦，成分股啦，即係等於成分股一樣啦。咁你成分股都係得40隻到，咁你佢有80幾隻喎，佢嘅代表性非常之好喎。但係成分股好參差㗎嘛，而家嗰隻5號仔啊同隻8號仔咧，俾人同樣睇法咁滯。佢都好參差嘅，佢都就算一個屋苑都有不同嘅座向。但係裏邊有中資股喎，我哋。江山喎，係啊，呢個都係咁嘅，但係呢個咧有個就佢做咗 regression， 係咁咧做咗回歸法，咁咧就跟住咧佢就將嗰個市值除翻個總市值乘翻上個禮拜，佢一個禮拜出一次嘅，呢一個就係因為佢係用臨時買賣合約，因為快啊。佢另外有個指標咧就唔係，佢用1個月嘅，嗰個就慢啲，因為1個月你只要睇翻上個月。呢個咧就算做最快啦。所以就叫做買賣合約嘅，咁我最快㗎啦。咁我好中意攞呢個嚟睇嘅，其實睇咗好耐㗎啦，一路 hold 住好耐嘅。嗱，其實咧佢係97年之後佢先至，以我印象中啊，唔係好記得先出嘅。不過佢咧佢 launch 咗之後咧，佢就揾翻97年100係啦。即係用作為基數，咁而家去到幾多咧？而家首先講俾大家聽，而家去到60幾嘅，咁嗰陣時度啦。97係幾多啊？97咪100咯，97咪100咯。但係你睇翻咧一樣嘢，我自己咧睇大浪呢
買樓梗係睇睇大趨勢啦係啦。咁你睇到咧，我就畫咗一個連線喺度，紅色嗰條平均線啦，即係呢條啦，係就係嗰個連線啦。OK， 咁咧自從97年之後咧，你發覺一個現象喎，嗰個指標咧有上過嚟，但係從來冇成季企喺嗰個連線上邊，即係3個月啦，同埋再創新高嘅，從來都冇。如果你有印象記得99、2000年嗰時曾經個股市上嗰時咧，佢有小陽春嘅，但係一上嚟咧，好似呢度咁上一上嚟咧就落翻去。咦？咁你條上一上落翻去，係咪即係所謂我哋平時好似睇股票嘅250天係啦係啦，不過我就係用12個月咯呢度，因為我依一個月咁樣12個月咯。但係大家睇翻。如果淨係用呢一個嗱，我當然唔係淨係用呢一個技巧啦，其中一個技巧係啦，喺04年1月嘅時候咧，係第一次，自從97年之後，第一次企咗喺連線嘅上邊，然之後仲再創新高，咁所以嗰陣時咪沙士之後即係隔咗幾半年啦，係咁升咯。即係你呢個咧就叫做快線升穿慢線。冇錯啦，黃金比率嚇，黃金交叉係啦，咁一路升咗上嚟，大家記得咧，去到05年就靜咗啦。咁呢一次咧，其實我都有入市嘅。05年3月嘅時候，一個凱旋門就搞到一仗攻城，就靜晒啦。跟住靜咧，靜咗落嚟之後咧，咁啊大家就橫行冇理佢啦。氣下啦，靜下。但係我哋一路都睇住嗰個線，但係咧去到07年7月，即係今年7月啦，第一次又一季企咗上嚟，同埋又創高位啦。咁咪即係又再出現另外一個黃金交叉咯喎。冇錯啦，嗱上次升咗幾多咧？嗱你睇翻上次咧，就由30幾咧，就升到上50幾嘅，即係升咗6成嘅喎。今次咧由邊個位開始？今次就由50幾開始。升6成嘅話。咁啊，你唔好啊，唔好次次都唔係次次都升咁多嘅。你可能就算今次渣啲升5成、升4成，阿蕭老闆求其都話升5成㗎啦。唔係咯。跟住阿卓伯德咧，求其都話升2成嘅喎。仲有信和主席都話升3成嘅喎。咁而家都升咗10幾㗎啦，升咗10幾個%。咁即係話，如果7除8扣啦，你又打翻個8折俾佢啦。啲咩釐印費啊？淨係睇呢個圖嚟講咧，就有2成幾嘅升幅，仲有空間2成幾升幅。由現在開始，而家開始，而家升咗1成幾之後。純睇圖表咋嚇？純睇圖表咋？圖表就係咁講啦。咁我見到呢啲咧，我覺得有得諗，因為點解你有咗嗱，淨係睇圖表你未必可信嘅。你有頭先我講㗎啦，負利率啊、弱美元啊呢啲有財富效應嘅 back up。但最緊要有成交配合啊嘛。成交配合我哋玩股票玩開，梗係會睇成交啦。你睇下下邊，呢個就係成交宗數啊！我真係做晒功課㗎。呢個圖我應該俾埋中原你。